識咗啦啱啱。嚇？我翻嚟坐低嗰時識咗啦。哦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而家係啱啱錄緊。上次同佢哋打咧，之後咧，我係翻完通宵咧，翻屋企瞓咗幾個鐘，之後夜晚同佢打波。應該好難頂喎。跟住我話我會唔會猝死啊？哇！好似嗰個咪話有一個唔知博主嗰啲猝死咗40幾歲，話佢一直都係高強度咁樣咁我又唔係直播，高強度嘅，係啦。話佢每日都係瞓咁我叫做有瞓3至4個鐘，跟住就做嘢。但係佢話好自律嘅，佢係會跑步啊，即係做運動嗰啲，但係應該係完全唔夠休息，所以到最尾就係看似好健康，但係突然間猝死。但係其實佢個身體機能其實係唔得嘅咯，受唔到咯。
我見第二球。多謝你嘅敬啊！唔好客氣多謝。